啲嘅義工朋友咧，都係我哋嘅山徑守護者，係我哋嘅代言人嚟。大家好，我係漁護署高級郊野公園主任周少雄。我哋呢一個山徑維修工計劃咧，其實係今年開始嘅。咁我哋一開始報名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好踴躍，有好多嘅有心嘅朋友啦，就嚟報名。咁啊，最終咧，我哋大概有30個義工去參加。咁其實呢啲義工，我首先好感謝佢哋嘅，佢哋就用佢哋自己嘅時間啦，對郊野公園作出一個無私嘅奉獻啦。咁其實佢哋用佢哋自己嘅時間，用佢哋嘅汗水咧，去幫我哋維修我哋郊野公園嘅山徑咧，係一樣十分之值得讚揚嘅事情嚟嘅。我係 Amy 啦，咁啊近期漁護署有搞有個呢個咁嘅山徑維修班。哇！睇佢1、2、3個知。哇！攞仲攞呢個位。咁啱退休就咁啊參加咗，咁喺度啦。因為我睇到義工好幫手做嘢，好落力啊！感染到。1、2、3。要企喺邊，左揮右勢，唔喐。純粹係義工身份啊！我都想翻嚟介紹下啲工點樣做法啲嘢啊！揾好個位先。1、2、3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去行山，屋企都有帶我去行山。咁就覺得呢條山徑咧，就令我認識到好多大自然嘅環境啦，所以係好緊要嘅。所以都想有時間嘅時候咧，就過嚟幫手啦，去維護翻呢個山徑嘅完整嘅程度咁樣。好啦，呢啲義工們咧，其實佢哋會一路累積經驗啦。咁一路咧就會幫到我哋漁護署郊野公園嘅山徑維修嗰方面嘅工作。大家一齊做咯，一齊進步啦！佢哋都好叻㗎啦，義工而家做到叻過我都得啦。